細個讀書咧係好差嘅，啲數咧成日都即係見紅啊！咁啊，但係咧就自從大個咗學音樂嘅時候咧，當學到樂理嘅時候，我發覺哇，原來音樂係一門數學嚟嘅喎。跟住咧咁發生興趣啊！原來嗰啲音符啊，十二平均律啊，有度數計嘅喎，原來咁咧就冇幾耐之前咧就無意中發現數字咧係一個好奇妙嘅方法去演繹任何嘢嘅，即係等於譬如電腦啦，個程式係0同1嘅啫嘛，係嘛？連個變化可以咁大㗎，可以去月球啊，去火星啊咁樣，即係發明好多嘢都係喺電腦即係0同1咁計到出嚟咁。但係如果數手指嘅係1、2、3、4、5、6、7、8、9咁跟住0㗎啦，咁然之後又再第二個1、2、3、4、5、6、7、8、9，即係11、12咁樣，即係一路都係咁樣，係9個數目㗎咋原來咧 Tesla 咧，我無意翻睇下 Tesla 本人佢係一個科學家嚟㗎即係而家 Tesla 嗰啲車係用佢個名佢好中意369呢3個數字㗎喎點解咧？原來發覺369咧1、2、3咁跟住咧就4、5、6咁就7、8、9由9開始咧10、11、12又係加3個12咧其實又重複3個喎13、14、15 6個啦，重複6個喎，因為15咧佢要有兩個數字將嗰兩個數字再加翻咧就變為一個 digit 一個數字，咁咪變咗6咯6，跟住15即係5加1係6啊嘛15、16、17、18咁18咧就係8加1咪9，咁已經重複咗一次啦。即係369去18嗰陣時已經係兩次嘅369，咁咧又再3咧就係18、19、20、21，咁即是21 2加1咪又會重複3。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叫做六六無窮，三三不盡，六六無窮啊！哇，個意思以前我唔明嘅，而家知道原來即係無窮盡嘅喎，369、36咁369咁一路咁加上去，3個咁加上去，原來無窮無盡咯。咁先知道哇，數目字嗰個奧妙喺呢度簡單可以咁講唔使又用數字寫咁樣即係我希望大家會明白我講咩啦好啦，我又講翻音樂啦喎。我哋中國5聲音係拿哆唻咪嗦或者哆唻咪嗦啦5個音啊嘛如果將呢個排列叫做拿咪啦唻嗦哆咪啦唻嗦哆個排列係咁嘅時候咧，原來都係吻合369㗎。所以咧好多時你玩 jazz 嗰陣時咧，當你 improvisation 嗰陣時候咧，真係即興嗰啲外國人咧玩 jazz 嘅人好中意用 pentatonic， 即係用我哋中國嘅5音階嘅 scale pentatonic scale 就好 fit， 乜嘢和音都 fit 嘅喎，原來你奇唔奇妙拜拜。